恐怖在線，翻去舊時嗰度。翻去舊時嗰度又嚟啦！嗱，今日我哋取經嘅地方咧，其實咧就嚟到茶果嶺。好啦，今日點解又要翻到嚟呢度茶果嶺村咧？咁其實咧，隔離呢條茶果嶺村咧，我哋上次就未行過嘅。咁但係而家已經係大興土木啦。咁啊，聽說咧好快就成條村要清拆啦，就變成一做公屋嘅。嗱，呢度一拆緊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有個嘉賓咧曾經上過嚟節目咧，應該話佢喺呢度咧曾經試過一次集體撞鬼事件。住咗咁耐，呢條村有冇啲古怪嘢發生過？學校我哋喺嗰度讀書嘅，我哋喺嗰度讀書㗎，四山啊嘛。係咯，有人話見過有個女鬼喎，疑似女性嘅物體坐喺度，因為佢出邊有個千秋架嘅，咁就喺度搖緊嘅。咁啊，回頭繼續向前行咗大約3-4秒鐘度啦，擰翻轉頭睇，其實佢已經喺我哋附近啦。即係佢出咗嚟啦！出咗嚟啊！好啦，入村前咧又有見到啲特色嘢喺度喎，特色嘢嚟嘅。啊，呢個龍舟喎。哇！我哋見翻到呢個小歷史啦，由呢度撐去油麻地喎，都真係幾遠。啊，呢度話呢個龍係要講下喎，咩係啦，咁大個龍，其實咧以前一諗都知係裝啲猛獸㗎啦。咁點解會擺咗喺茶果嶺村呢度咧？猛獸。好啦，嚟到另一個景點喎，係嘛？係啦。呢個做咩㗎？啊，呢個風水嘢嚟㗎。好，我哋不如上網下啦。哦，工程嚟喎，有冇上去啊？但係呢條村有冇見過？我以前我朋友住喺山頂就有，冇頭嘅兩個。